大家好啊！今次三媽帶大家去睇下龍脊嘅風景。我帶咗幾位好朋友一齊坐9號巴士，而家前往緊龍脊嘅土地灣，準備出發睇片。好啦，我哋啱啱由龍脊土地灣嘅9號巴士落車，而家正前往上山。龍脊被譽為亞洲最美麗嘅行山路線。龍脊呢段路呢，其實呢話難行又唔難行，話易行又唔可以話最易行。我哋而家由呢個龍脊嘅起步點呢，就可以去到大浪灣啦，或者去到柴灣。我哋今次嘅目的地就直接行去柴灣啦。呢個係龍脊嘅最輕鬆嘅路線。哇！仆街，今日真係仆街啊！真係沙塵滾滾啊，殺出良民啊！真係，唉，我哋上到落啊，兩邊都行得，兩邊啊！呢邊咧就兜個圈去前面嗰個分岔口，呢度兜個圈去前面個分岔口，呢邊咧就近好多。如果你想睇下，即係係啦，下低呢條路咁樣過。啊！如果你齋行咧，即係冇咗呢一忽咯。係啦，呢個小山丘嚟嘅呢個。對，他說看風景。啊，看風景一邊走，看呢個村。咦？有人喺嗰度喎，有人喺山頂喎。個景睇咯，係啦。兩邊都得嘅，兩邊都可以。係，兩邊都可以。呢邊啊，兜多個圈仔咯，兜個圈。行多我諗半個鐘。啊，行多半個鐘到啦。那我們這個是多遠呢？要走多久啊？他說這裡半個小時。我哋嗱已經上到其中一個小山丘，睇見石澳對出嘅風景啦。呢個呢就係龍脊被譽為亞洲最美麗嘅行山路線，其中一個風景。今日風和日麗，比較大風咗啲，和就唔和噶啦，但係景色就真係幾美麗。Can I just say something very morbid conversation? Hey, 有好多差唔多，有啲學術嘅名同我哋平時講都又唔同。
窩打頂佢唔住啊！窩打頂唔住啊！窩打頂，好在嗰個扣死咧，唔放啫。唉，我頭先放咗幾乎啦，好似我手捉翻咗，好在唔飛咗落放。嚟，哇！試過幾個山啦，好在我死都唔放嘅啫，呢度。好似我伸手揾住間嘢捉住咗，如果唔係真係唔要啦。唔要啊，係冇得要啊。呢度冇咁大風喎，呢度好似係嘛？冇頭先嗰度咁直風啊，呢度好似冇咁大風喎。都有唔係冇咁勁。小風咧就唔係好勁，嗰啲風我坐就知啦。好啊，坐喺度吹一陣。呢度唔係好大風，冇頭先嗰度咁勁，弱好多，弱好多，弱好多。同埋嗰個高啲咧，嗰個頂啊，你而家落去啊，嗰度好斜㗎，落去啊，啲落好斜㗎。做咩攞支棍出嚟啊？唔使啊，慢慢落。我哋梗係唔使啦。唔好老係好啦，我哋由龍脊落到山腰，再向大浪灣方向直奔柴灣落山啦。今次嘅影片差唔多啦，希望大家留言、讚好、訂閱我嘅頻道。山貓今次同大家講聲拜拜。